大家好，我係無虛火。今次呢條片咧，我哋會講下張敬軒嘅咁啊。由佢出道嘅時候，大家叫佢做軒仔啦，咁去到而家叫做軒公啦咁都證明咗咧，就係佢呢個人咧喺香港咧，原來不知不覺都立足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十幾廿年。咁咧就不過我私底下咧就覺得軒公呢個稱號啊，其實應該有另一個隱喻嘅。好啦，咁我哋睇下啦，佢嘅八字咁庚申己丑庚戌咁最近咧，佢啲新聞就係講佢喺個立場上有好大嘅轉變啦，唔係性取向嘅立場喎，而係佢嗰個政治方面嘅立場咁公開道歉咁話自己點樣唔啱各樣啦，過往嘅行為表現咁到底點解佢會有咁大嘅立場嘅變化嘅咧不過八字上咧會唔會睇得到咧？嗱首先咧，我哋望到佢呢個八字咧就印好重嘅佢身旺命格啦佢個八字好多金同埋土。咁呢個身旺命格印星印咧就係保護意識保護意識，佢其實自己嘅保護意識係好強嘅。咁做事都係咧會保守啲，咁變咧有陣時咧就會容易錯失機會嘅咁佢保守嘅意思，即係有可能個講法就係話細膽咯細膽。咁一受到威脅咧，佢就會轉態嘅呢個咧就係佢金土忌神嗰個問題咁點解佢保護意識咁強，但係又會之前又會容易即係會講嘢會吉親人各樣咧？係因為咧佢有陣時知道自己有後台佢印重嘛，印即係保護自己，佢係加強自己力量嘅一個力量嚟㗎即係土係生金㗎嘛，佢咁強嘅土去生旺金，所以呢個人經常都會覺得自己有好多人幫好強嘅保護有咩事會有人同自己去執手尾，所以佢講嘢咧有陣時咧佢會有恃無恐嘅再加上佢本身都有啲脾氣嘅佢庚戌日庚戌日係呢一個灰光嚟㗎嘛。咁逢親係灰光日出世嘅人咧，佢個性格咧都會有啲硬嘅咁就變咗咧佢啲印星佢保護性好強自己保護，一感覺到有威脅佢就縮走佢咯縮翻個落殼度咁嘅意思咯所以佢會轉態咯。咁有啲咩係會威脅到佢咧？就係火，就係官殺咁就係今年嘅流年官殺丙午咁一陣間就會 cover 到嗰個位嘅。咁我哋先講翻佢個原局先啦。咁呢個就解釋咗點解佢有陣時會出現係會傷害到人或者講一啲係估唔到佢會講嘅嘢啦。咁另外咧，佢呢個八字嚟講咧，佢就係有輸入就冇乜輸出嘅即係就咁頭睇三柱咩意思咧？印同比咧都係生旺自己日主庚金嘅嘢嚟嘅，但係喺佢呢三柱裏邊咧就冇乜輸出嘅嘢。咩叫輸出咧？即係傷食同埋財，即係蝕黑蝕日主嘅嘢。八字咧好講求平衡嘅。如果純睇呢三柱咧，佢呢個八字係好唔平衡，就只有輸入就冇輸出嘅，所以佢咧容易會喺思想上會有一啲抑鬱或者佢會反芻一啲做過嘅事嘅睇翻維基資料，譬如佢喺寵物嗰度啦，佢對於寵物嗰種離世咧係睇得好重咁變咗咧，佢係重到會自己又可以有心情心理病我唔敢講係精神病啦，但係嗰度網上面寫佢有抑鬱啦，因為咁樣咁呢啲就係佢印重，佢冇輸出，佢揾唔到宣泄呢個負面情緒嘅地方所以咧佢就容易會有啲情緒病或者情緒問題都可能咧間中會因為咁樣咧而變成出言不順或者講嘢唔經大腦啦。簡單嚟講就係咁，因為佢忌神嘛，始終佢嘅思考係緊密，係保護性重，但係佢會做錯決定，因為係忌神，因為印係佢忌神，唔係喜神嚟嘅咁就會出現呢種情況。但係咧我睇到咧就係佢始終佢都有一啲好高嘅成就，或者佢都出個名，或者有啲歌係家之漢文攞過唔少嘅獎項各樣啦成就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嘅時柱咧應該係有喜神嘅而且咧呢個喜神咧多數係相食嘅機會大啲即係水嘅。因為如果佢全部都忌神咧
我覺得呢個人個八字會比較難有佢嘅成就嘅即係呢個純粹一個邏輯推理嚟嘅，所以佢後邊應該咧就係水嘅機會比較大咁嚟講就係佢因為如果佢冇水全部忌神啦咁會變成一個就係咩咧？佢印多咧高度保護啊嘛，咁佢可以係一個好高學歷，但係欠缺變現能力嘅人即係佢好多橋，但係諗唔到點樣將佢變成對自己有益嘅嘢，或者將佢變錢啦，套俗啲去講，就變成一個空想家齋諗或者好高度去依賴別人嘅一個庸才我唔係話張敬軒係咁樣，即係話如果佢後邊都係金土的話，就會容易係成為嗰種人咯所以咧就我會推論佢後邊會係喜神，which 係水嘅機會比較大啦。好啦，咁其實一般嚟講，因為八字講求平衡咧，佢如果一個人個八字佢係五行齊晒。講緊係要透出你齋匿喺下低齊晒嗰啲冇乜用嘅喎收埋喺底啲人以為收埋喺底又有金又有水齊晒咁咪係嗰種咯，唔係咁嘅意思嘅，係要透出嚟先至得嘅。同埋咧第一五行要齊備啦，第二咧佢嗰個八字裏邊咧冇乜沖嘅冇沖冇刑冇克冇破冇害咁基本上淨係就咁符合呢兩個條件咧，佢嗰個八字咧嗰個人生咧已經係唔錯噶啦即係起碼人起佢唔起，人死佢唔死咁樣咯咁已經叫做唔錯喎大家唔好諗住要住靚屋養番狗揸靚車先叫做唔錯喎即係一生裏邊冇乜風浪唔大嘅有事有人嚟幫冇事自己叫做好過身邊嘅人少少，或者好即係好一兩格啦，一兩個層級啦，咁樣叫做唔錯啦，係咪先？咁但係佢呢種咧頭三處咁樣金土，如果佢後邊真係冇喜神咧，咁佢就變咗係側埋一邊咯。咁側埋一邊亦都會變成咧，佢個人一定係有啲缺失嘅，因為佢少咁咗一啲元素啊嘛，係咪？如果點解有5個元素啊？個人要齊晒5個元素先至圓滿噶嘛。所以咧有一啲特殊格局咧，佢特殊格局佢嘅特色就係通常佢個五行就只有1至2種，或者可能有時3種啦。咁變咗其實佢個人咧，雖然可能喺某啲地方佢會好叻，譬如佢唱歌好叻，或者揸車好叻或者佢計數好叻，但係佢一定喺佢人裏邊咧，佢有一啲缺失嘅缺失啲乜嘢視乎佢個八字啦咁但係呢度睇到就係頭三處，我哋只能夠望到就係有個咁嘅推論。OK， 好啦。咁去到個大運裏邊咧，就係41至50歲現在嘅大運就甲午啦。咁咧甲午咧木係好嘅呢個咧可以俾到佢表面見到佢咧係風光有錢，但係原來個底咧就係官嚟嘅。咁原本財星官煞係好嘅但係咧佢個問題係佢呢個午火咧就會走去同個戌去合嘅有想合嘅意思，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個官來合自己。合咗之後，呢度變咗火咧，就燒自己啦個金坐喺個火嗰度喎，係咪？咁所以佢會感受到壓力咯，明唔明頭先講佢庚戌嘅人係有脾氣嘅但係咧個大運咧將佢嘅地支合火，然後個流年咧又嚟咁多火，全部官殺去行佢去兇佢咧，佢都惡唔出啲咩樣啦，搞到啲脾氣都惡唔到出嚟啦因為大賊遇到高官你點惡啫？惡乜鬼啫？係咪？快啲走好過啦！咁保護性強嘛，咪走咪縮翻落個殼度咯，咁嘅意思咯，明唔明啊？咁所以咧甲午呢個大運咧就係咧佢一個表面風光，但係實質咧個底咧係有壓力嘅一個運嚟嘅。好啦，咁丙午咁頭先都講過啦呢啲全部都係火嚟噶嘛。咁咧你官煞多就克身嘅。所以佢火咧就係克金嘅咁所以咧佢呢個咧就係同埋呢個火同時間又催旺咗個土催旺個土又壓制嘅金呢個比啊嘛，比劫係同輩朋友兄弟姊妹，總之係同佢一齊咁高咁大嘅，或者係 fans 呢啲咧平時支持佢嘅嘢咧，都俾呢個火咧去壓制住個官，令到佢脫粉，個官壓制咗佢嘅朋友嘅幫忙。係嘛？冇人夠膽幫我出聲啊！冇人夠膽去惹佢啦！而家
係咪？因為驚燒到自己啊嘛嚇，所以呢啲助力或者呢啲平時會支持幫自己嘅人冇咗啦嚇，咁呢個火身旺咗個印，又令到自己個思想嘅壓力嗰個壓抑啊、抑鬱啊更強咯，因為佢淨係有輸入冇輸出㗎嘛，佢呢個人。咁呢個火某程度上就加強咗佢嘅印星，印星又加強咗佢自己嘅根金，但係又會行住，咁啊雙重壓力啦，就變成咁啦嚇，有一個眾叛親離嘅現象啦，所以佢而家嚇，咁我哋睇下2027啦，就係丁未，應該就唔係好樂觀嘅。嗱咁呢個都係官啦，又係火喎嚇，然後咧呢個係印星啦。咁但係呢個重點就係咧，佢丑未衝啊嚇，咁呢個丑未衝咧衝月柱嘅，所以咧佢嘅工作咧應該就唔係好樂觀咯嚇。佢可能都會維持佢表面風光樣嘢，因為佢係做咗係咪官職嚟嘅嗰個係啊？唔知保安局什麼職位嘅嚇，咁所以咪就當官咯，係咪？佢真係變咗官星喎，2027，但係個地支係衝嘅喎嚇，保留咗係剩翻啲忌神咯，所以佢個情況咧就係歌唱事業嗰度一定停滯㗎啦嚇，一定冇之前咁好啊，翻唔到轉頭啊嚇，起碼喺2027睇唔到有氣息嚇。佢呢個火咧繼續咧就係加強個印星咯，印星又加強佢嗰個根金咯嚇。雖然係冇燒得咁犀利啦，因為由丙火、太陽火變咗蠟燭火就冇咁犀利，但係呢個丑未衝咧、地衝咧就變咗係另外一種嘅壓力咯。咁所以整體嚟講，佢2027嗰個運勢都係麻麻地嘅。其實睇翻佢最近嗰啲面口咧即係我唔知佢有冇咩整唔整容嗰啲啦嚇，但係咧你睇佢個面色啊，係好黃冚冚啊，有即係灰灰咁樣，你個面色都唔好嘅即係你睇人嘅氣息咧，有陣時個人病得好犀利，你見到佢話垂頭喪氣咁樣啊，面如死灰蒙塵咁樣嘅，咁你係人都識睇嘅人係個身體有問題啦。咁所以即係睇翻面上佢個面口咁嘅款，都知佢應該都冇乜運行嘅只不過我哋用八字咧去再印證一下如果真係冇運行喎咁解啫，明唔明啊？咁我哋條片嚟到呢度啦，喜歡咧就 like、share、留言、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咁我哋下次見。